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啦。今集我哋就繼續開一啲關於聖誕系列嘅車啦。咁啊，Portrace 咧亦都推出咗一套兩架嘅 Mulholland 版嘅呢個 Stinger 同埋 Targa 啦。咁啊，非常之特別嘅車啦，而且咧喺顏色上面咧亦都非常富有聖誕氣氛啦。咁今集咧我哋就會一齊嚟睇下呢兩架車啦。嗱，影片咧就會比較長嘅，咁啊喺下面播放嗰條巴咧，咁就大家自行去選擇邊一款車去睇啦。咁啊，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，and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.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. Let's go. 位於洛杉磯嘅 Stinger Design 咧，咁其實係成立於2009年啦。咁佢哋嘅工藝咧係非常之聞名噶啦。咁啊，佢哋通常咧都會採用911嘅款式啦，咁會由1989年去到1994年所生產嘅款式作基底咧，去重新打造高性能嘅客製版本，去還原翻一架完美嘅保時捷啦。咁其實佢哋唔係一間車廠嚟嘅，只係一間你可以話係一間大翻新嘅車廠啦。咁啊，當年嚟講咧，佢哋亦都揾咗喺 F1 賽車場上面擁有多年經驗嘅威廉士車隊咧，去重新去幫助佢哋去打造之餘咧，亦都揾翻當時保時捷咧去研發水平風冷引擎嘅工程師啦 Hams 啦，咁啊一齊共同研發啦。經過咗佢哋嘅改良之後咧，喺內部嘅排氣量都去到4000cc 啦。車身亦都經過咗用上新嘅物料，包括有碳纖維啦、鎂啦、鈦啦嘅材質咧，去做一個重新打造嘅，再糅合現今嘅科技，用上新款嘅波箱避震以及車鈴等等啦，咁啊去還原翻一部最經典嘅車款啦。咁其實呢一部款車咧係來自呢個 Mulholland Driving 嘅主題而推出嘅一個款式啦。咁啊當中咧有好多特別嘅元素啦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咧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。嗱，咁今次咧我會一次過咧講晒兩部嘅，咁會分翻前後啦。咁大家咧會喺下面嗰條播放巴咧拉翻自己想睇嘅車款啦。咁我哋咧會先從綠色嘅開始講起啦。咁其實成架車咧，大家睇到一套咧非常之有聖誕氣氛啦，而喺設計上面咧亦都用上咗好多特別嘅元素嘅。咁我哋就一次咁樣講咗先啦。咁其實咧會用上咗一個像素嘅形式去表達啦，咁啊非常之特別。當中會有聖誕樹啦、斑鹿啦，仲有佢哋嘅波子嘅車喺上面咧，營造嗰個，仲有啲雪花咧去營造個質感咧，非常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啊，兩款車都係用上咗一個糖果色嘅系列啦，一個咧就係經典嘅糖果紅同埋糖果綠，而兩種咧紅同綠咧其實係有聖誕嘅寓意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先講綠色嘅部分先啦。好啦，咁啱啱都有講過啦，顏色方面咧，呢一隻綠色咧，其實原來做咗咁多年人先知，原來咧聖誕節嘅紅色、綠色、金色咧真係有寓意㗎。綠色咧係代表住生命同埋希望嘅象徵啦，而今次咧 Portrace 咧喺呢一個上面嘅綠色所發出嚟嘅顏色咧，做得相當之唔錯啦。金屬粒子所呈現嘅糖果色係做得唔錯嘅。咁喺花紋上面咧亦都冇透底啦，因為白色啦。咁啊，但係呢種白咧，呢種圖案咧有啲似我哋以前咧，如果大家仲記得咧嗰啲舊式嘅冷衫啦，一啲聖誕節嘅經典嘅圍巾上面，基本上會成日見到呢啲花紋，例如雪花啦、斑鹿啦，仲有一啲我哋叫做聖誕樹啦。咁最緊要咩？仲有啲今次呢部車嘅一個少少設計喺混入咗喺成架車入面嘅元素，非常之正嘅。咁第二點啦，亦都有一個今次呢一款係附送咗一個行李箱仔啦，令到你個節日氣氛咧更加濃厚啦。咁我會由頭講到落尾嘅，我先會從車頭嘅部分講起。好啦，嚟到車頭嘅部分啦。咁其實咧成個車頭部分咧用上咗當時嗰架 Stinger 嘅越野版嘅特別款式去攞個設計靈感啦。咁其實呢個亦都係佢哋採用翻60、70年代當時夜間嘅探照燈組別嘅一個車頭嚟嘅。咁呢一度亦都做咗啦。而我咧就做咗一個改裝啦，喺上面加裝咗一啲水晶頭啦，營造個質感啦。咁另一款咧我就冇加嘅。咁到時大家睇下咧出到嚟嘅感覺好唔好，又話俾我知啦。嗱，咁其實咧成架車咧個車頭部分咧都相當之唔錯㗎。第一咧，我哋叫做兩盞嘅
招牌嘅水晶大燈咧，呢一度咧做得非常之靚啦，可以睇到裏邊嘅燈膽位置啦，通透度十足，而兩邊更加有電鍍嘅飾件嘅。咁呢一度咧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第二點咧，呢一個指揮燈嘅部分咧用上咗電鍍件嘅，佢好聰明嘅，因為咧如果用翻普通嘅上色件咧，呢個質感就會爭好遠啦。咁佢用咗一個電鍍色啦，咁驟眼望落去咧，你會以為係水晶件嚟嘅。咁呢一個地方咧，去減低嗰個還原度嘅流失咧，呢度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另外啦，嚟到車頭冚嘅部分啦，咁大家會見到其實車頭冚嘅部分咧係好靚嘅，成個感覺。我睇下對得好少少先，係啦。成個質感咧做得相當之唔錯啦，啱啱都有講過話，好似一啲舊式嘅聖誕冷衫啦，或者係一啲頸巾啦，咁咧呢一啲設計，大家會見到咧有啲斑綠啦，而中間呢一度就好得意嘅，係今次呢一架車嘅一個拉花，但用上咗一個像素嘅方法啦，最後亦都有一層嘅雪花圖案啦，最後就係聖誕樹啦，成個質感令到你成架車非常之有聖誕嘅節日氣氛之餘咧，佢又有得嚟可以同呢架車咧去做到一個呼應，有少少經典嘅味道啦，即係唔會話會好新潮嘅設計套落咗去一個好經典嘅車款咧，令到佢個質感咧就冇咁好啦。咁但係呢度梗係唔會啦，係咪先？另外啦，呢一粒點呢一粒軸咧，其實都做得相當唔錯嘅，佢嗰個反光度都十足啦。我知道佢應該呢個係一個分母件嚟嘅，呢度做得都唔錯。另外車頭燈兩邊嘅兩條新型嘅我哋叫保時捷嘅經典嘅集骨線啦，呢一度咧亦都直嘅，而且咧亦都係去到收尾嘅位置咧有少少彎曲，呢一度咧做得兩邊嘅平均度咧做得相當之唔錯啦。好啦，嚟到車側嘅部分啦。首先第一點當然就係一個頂架同個行李箱啦。嗱，今次呢個行李箱咧係冇黐死㗎，我覺得非常之正。即係假設咧我唔裝呢個咧，我可以放其他嘢，甚至如果你話我再得意啲，可以放個人仔喺上面坐喺度咧，成個感覺又會有啲唔同嘅感覺啦。嗱，咁其實成個綠色嘅表達咧非常之有質感之餘咧，雪花嘅密度細密度，大家會見到有大大小小嘅除咗雪花之外，仲有啲星星咁嘅感覺嘅，大家會見到真係好有節日嘅氣氛啦，望落去都好有一個質感嘅。斑鹿嘅位置咧，我覺得佢做得好好，我自己覺得佢呢一個位做得設計得非常之好似咧啲雪落緊落嚟，跟住啲鹿就喺呢度行嗰個感覺，呢個質感做得相當之唔錯嘅喺呢度。光有所呈現出嚟啦，咁呢一種糖果色咧就係正係聖誕鹿想要嘅嘢嚟嘅。咁嗱，新研節車尾嘅部分啦，咁呢一個我哋叫做個後紗板嘅突出度咧，亦都做得唔錯嘅，唔會話過分地呢一個位置個線條咧，特登要去刻多條線去營造個立體感。有啲車係有做過嘅，咁但係咧我自己咁睇啦，如果呢度做得太過明顯咧，成個感覺由呢度屈落去，而呢一個後面嘅後泵把位置突出嗰個感覺就會好突兀咯。咁大家會睇得非常之清楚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又講下車尾嘅部分啦。好啦，嚟到車尾嘅部分啦，咁其實整體嘅車尾咧，首先講咗呢個尾翼嘅部分先啦。尾翼嘅部分咧做得都相當唔錯嘅，支架嘅厚薄度咧，我覺得都係適中啦，唔會話好過分啦。咁依然咧會睇到另一樣好特別嘅嘢咧，就係前面係冇嘅嘢，就係咩啊？聖誕樹同禮物咧喺前面係冇出現過噶，嚟到呢一度咧就會見得非常之清楚啦，好得意嘅成個感覺。即係你會見到係有個喜慶嘅感覺咧，呢一度就更加濃厚啦。即係佢每一個地方又去細心地去留意到啦。嗱，車尾燈嘅部分咧就用上咗電鍍件啦。嗱，如果呢一度咧用翻水晶件咧，我就覺得都會再好啲啦。咁但係如果都 OK 啦，用上咗電鍍再上色咁就算啦。咁我都覺得收貨啦。咁如果下次真係再做嘅話，可以做一個水晶件咧就更加靚仔啦。咁大致就係咁啦。咁其實咧成架車嘅塑膠件同金屬質感咧個一致性咧都非常之強嘅。做得好唔錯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又打開個內籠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嚟到內部嘅結構啦。咁其實咧內部結構今次 PORTRACE 咧亦都有注意到呢一點嘅。首先咧用上咗佢哋真係有還原到當時嘅經典嘅 Stinger 座椅啦。咁呢度亦都有還原到之餘咧，今次仲有分開顏色嘅，中控台上咗黑色啦。
而整體嘅車身皮革內部咧，用上咗一個我叫做朱古力牛奶，即係牛奶朱古力色啦。咁啊，令到佢整體配合翻啱啱嗰棵樹嘅質感咧，就非常之好嘅。咁啊嗱，整體嚟講咧，基本上係我唔使去做一個任何嘅上色㗎啦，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啊，呢啲位置咧，亦都可以睇到咧，佢喺結構上面嘅深入度啦。咁啊，亦都睇得出咧，其實喺花紋上面咧，亦都做得相當唔錯嘅。嗰個細節度咧，上完色咧，佢都係依然都係好立體啦。後面防滾架嘅部分咧，呢一啲支架位置咧，以前咧，我記得就係好耐以前我買佢嘅車咧，呢啲位置有少少毛邊啊，而家完全係乾淨利落啦。咁呢啲位置亦都係佢開始進步緊嘅嘢嚟嘅。咁我哋都希望可以睇到啦。咁啊，大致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合翻埋架車啦，我講下另一部車啦。嗱，咁 Targa 咧，呢一部車嘅紅色先啦。其實我幾中意佢今次嘅紅色咧，係真係好有，即係佢捉到聖誕嗰種糖果紅色、糖果金屬紅啊。咁啊嗱，講啦，啱啱綠色啦，亦都有講紅色嘅，亦都係代表住愛情同埋節日嘅象徵嚟嘅。咁啊，呢架車可以話係睇得非常之清楚啦。咁兩架車放埋一齊，好有聖誕嘅氣氛嘅。嗱，我會整體嚟講啦。咁其實啱啱個寶寶咧就大致講咗啦。咁其實當然啦，啱啱都有講過啦。我車頭嘅部分咧，今次就用翻原裝嘅一個4盞嘅越野賽車燈件啦。咁啊冇去做任何嘅改裝啦，等大家可以睇到個分別所在啦。咁啊嗱，整體嚟講咧，其實同啱啱嗰架911咧，其實係一樣嘅。咁喺細節上面咧，亦都係用上咗一個我哋叫做雪花嘅設，即係一個像素式嘅設計啦。咁啊非常之靚。其實咧紅色會更加搶啊，成個感覺更加立體，同埋線條咧會更加睇到嗰個幾何形狀嘅圖案啦。喺呢一個位置同車側嘅部分咧，可以其實清晰見到咧，今次用上咗一個我哋叫做摩卡色啊，可唔可以叫咧？又唔係叫朱古力啦，我哋叫做Napa 嗰種質感嘅顏色啦。呢隻叫淺咖啡色偏橙嘅一個啡啦，去襯托出呢部車嘅質感咧，就做得相當之唔錯啦。第二點咧，經典嘅 C 柱嘅呢一個 Targa 嘅車，亦都係今次呢一個叫做我哋叫可拆式嘅版本啦。當年其實呢一個咧係有一個可拆式以及圓頂嘅設計啦。咁呢一啲位置咧亦都做得非常之靚嘅。咁啊嗱，值得留意嘅部分當然啦。喺嗰個車門前面嘅位置嘅呢一個小小嘅窗啦，而所呈現出嚟呢個電鍍件咧，咁其實係比較難做嘅。我自己即係好問心而講啊，即係呢一個位置如果做得靚咧，呢個筍位咧要做得靚咧，篤落去一下度而唔可以太大咧。呢啲位置咧，Portrace 今次喺呢度捉得非常之好。呢啲係睇到佢哋喺個製作上面嘅用心位置嘅。咁第二點啦，咁其實咧紅色比起綠色嚟講咧，我更加中意紅色啦，因為咧呢隻聖誕嘅紅色做出嚟嘅糖果質感咧，尤其佢金屬嗰個發色度咧，相當正確，我自己就好中意啦。光油嘅均勻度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咁啊成個感覺啦，同埋咧可以睇到啦，後面呢一個玻璃窗嘅位置啦，亦都通透度十足嘅，咁啊唔會話令到你感覺好似硬係好似吸唔實嘅感覺啊，有任何罅隙啊。我開頭都諗緊呢啲位置咧，佢做得唔靚咧，好容易會見到條罅隙，甚至會見到好似離咗罩嘅感覺啦。咁呢一度咧係完全冇嘅。咁啊嗱，嚟到後面嘅地方啦，呢一度我哋叫做散熱網嘅風冷引擎嘅散熱網位置咧，就用上咗嗰部咧，因為另外嗰部就係有個翼啦，而冇翼嘅部分就用上咗銀色嘅處理啦。嗱，如果呢度我自己咁睇啦，我會用咧，我就唔會用銀色，用翻黑色咧就會再靚啲。不過咧銀色有唔同嘅兩種唔同嘅質感啦，咁所以就睇下喺咩顏色上面啦。如果係藍色啊，或者其他顏色，可能用黑色就會靚啲咯。咁可能嚟到呢一度咧，為咗佢令到整體嘅調和度咧有所增加啦，而去做呢一件事嘅。車尾嘅部分咧，尤其呢一度啦，我哋睇到咧，其實可以睇得清楚，更加清楚嗰個禮物盒同聖誕樹嘅質感啦。呢一度亦都非常之特別嘅。另外咧，嚟到呢一度啦，亦都睇得出佢嗰個電鍍嗰個死氣喉嘅位置咧，係有加裝咗上去啦，可以還原到真車嗰個效果啦。而兩邊嘅指揮燈咧，亦都用上咗電鍍飾件，再加顏色啦，令到佢整體嘅感覺唔會話比較上係實淨嘅感覺。但係當然啦，我哋係講嗰句啦，
如果有水晶件咧，成個質感咧就會提升咗好多嘅。咁啊，大致就係咁啦。咁同埋咧，兩款保時捷咧擺埋一齊咧，真係都幾靚。即係就算你話我買嚟，我唔係一個玩車嘅人咧，我哋可以假設買棵聖誕樹翻嚟，或者買咗啲 accessory 咧放喺側邊咧，成個感覺又會有另一番風味咯。咁啊，大致係咁啦。我哋合翻埋架車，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。嗱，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，我會用一套去形容啦，就會俾9分啦。咁其實整體嚟講咧，非常之有聖誕氣氛嘅一個拉花圖案啦，而用上咗濃厚嘅兩種經典嘅聖誕糖果色所表現出嚟嘅金屬質感咧，亦都相當之唔錯啦。喺細節方面咧，亦都有注意到嘅，令到成架車嘅整體性咧非常之強啦。如果真係要買嘅話咧，我真係覺得拆散佢好似唔知點咁，一次過買2部咧就會好啲咯。好啦，我哋去做總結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咧已經睇晒呢2款咁特別嘅紅綠色嘅車啦。咁啊，下個禮拜咧亦都係聖誕節啦，咁我都會休息下啦，真係頂唔順。係啦，咁啊，到時候咧我會休息下啦，咁所以 update 上面會少咗嘅，咁但係咧之後亦都會正常翻啦。咁啊喺度先祝各位聖誕快樂啦，咁啊祝大家有個開心快樂嘅聖誕節啦。咁我哋係咁先噶咯喎，咪住，拜拜之前記得俾留言俾我啦。咁啊即係咯，你知呢輪其實真係我唔知發生咩事啦，咁就真係都少咗嘅訂閱數，其實我都，雖然我又唔想咁講，咁但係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，俾多啲動力我去做片啊，因為有陣時真係覺得有啲白做嘅感覺，咁但係都要努力去行啦，係啦 ，YouTube 條路就係咁噶啦，咁啊堅持到底就係啦，明就明啦，好啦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